下飛釘賀生日，老公仔仔輪住嘴。耶，咩事啊？仔仔太掛住媽咪啦，但 Irene 刻意唔俾仔仔曝光。前日咧喺澳門搞47歲嘅生日 P， 飛釘下 keep 住飛釘。哇！生日願望，希望身邊嘅人咧身體健康話。我覺得開心最緊要咯，真係咩都係夠。見老公錫到你窿啊，就知道你開心啦。啊，唔知咧佢買咗啲咩俾你咧？吓，咩首飾啊之類啊嘛？應該係啩，因為通常都係送嗰啲嘅。但係其實我哋之前去咗巴厘島已經係好好嘅禮物㗎啦，因為呢個巴厘島呢個仔仔咁黐身，你仲話搞咗個工作室，出年開戲喎？哼，除非你識分身呢。